咁咧今日咧就會講下咧呢個英國首相施紀賢咧，咁就喺呢個3月13號嘅時候咧，佢就話廢除咧英國國民保健署即係 NHS 嘅政策啦。咁啊目的咧就係削減呢個官僚主義，同埋令到呢個醫療服務咧回歸政府嘅直接控制。咁佢講話嘅重點咧就係想提高呢個政府嘅效率啦。咁啊對呢個英國嘅醫療進行改革啦，咁啊應該係呢10年嚟最大嘅醫療改革嚟㗎啦。咁咧喺 before 我哋話探討即係 NHS 佢改革究竟係好定係唔好，有啲咩影響之外咧，咁before that 咧，我哋首先要了解下 NHS 英國嘅經營係點樣經營嘅。咁嗱好多人可能會知道 NHS 咧係由呢個trust 去到經營嘅。咁一間 trust 咧，咁好多人就以為啦，可能會有諗過話究竟呢個 trust 係私營定係公營嘅咧？嗱，首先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咧NHS 嘅 trust 咧係公營嘅，係啦，就唔係私營咩民辦合同埋政府合辦就唔係嘅。咁所以咧就佢收翻嚟嘅時候咧，其實就應該都冇乜難度嘅，因為嗰個本身就係一個公營嘅機構。咁但係點解要用 trust 嚟營運咧？就係好多時有啲嘢咧，地方方面嘅政府或者地方方面嘅機構咧會做得好啲嘅，咁就可以將呢一啲決策權咧由政府嗰邊咧 delegate 咗俾呢啲 trust 咧，然後由呢啲 trust 去到分配好佢哋嘅資源嘅，即係佢哋個 run 係咁樣 run 嘅。咁但係嗰啲 trust 嘅分定係嚟自邊度咧？係嚟自政府嘅，所以就唔係由私營機構灌輸落去，跟住又同政府合營，咁啊等私營機構可以 share 下少少public 嘢，咁冇呢樣嘢嘅。咁啊純粹咧係咁佢營運嘅時候咧，亦都係好明顯啦。由於政府機構嚟㗎，就盈利唔係重點嚟嘅，重點係保護嗰個即係令個醫療體系可以得以運作啦，可以俾到適合嘅人啦，呢啲先係佢嘅重點嚟嘅。所以咧佢收翻嚟嘅時候咧就冇任何嘅難度㗎啦，基本上。咁啱啱我帶出咗個問題就係話啦，咁若果佢本身個 trust 就已經係政府嘅話，咁但係當初點解要搞 trust 咧？即係我可以唔搞 trust 噶嘛，我繼續政府營運咪得咯。咁點解之前要搞 trust 咧？其實搞 trust 嘅目的咧係希望可以令到呢個自由度同埋嗰個醫療質素希望可以提升嘅。咁啊傳統嘅 NHS 嘅管理咧，咁啊 trust 嘅時候咧，佢可以下放一啲權力俾地方嘅醫療機構啦，令到佢哋可以更靈活咁樣對呢個社區嘅醫療需求咧進行一個調配啦。咁呢啲地方嘅機構亦都可以更加之有效能夠反映到當地嘅居民嘅需求同埋意見嘅，咁確保啲醫療嘅體系可以迎合到佢哋嘅需要啦。咁所以用 trust 嘅意義喺呢一度嘅，咁同埋用 trust 嘅時候，好多時入邊都有啲社區嘅代表啦，同埋董事會都會加咗入去喺入邊嘅，咁所以令到嗰個 trust 咧係更加之迎合社區嘅需要啦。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政府嗰邊佢係 delegate 咗一啲嘅權力，俾咗 trust 嗰邊去到進行資源嘅調配，因為佢哋係地區方面隔翻地區，佢哋覺得咁樣會係比較上資源分配得好少少嘅，同埋可以切合到大家嗰區嘅需要嘅，咁所以佢先 delegate 咗啲權落去俾佢哋做嘅啫。咁呢一個就係即係之前傳統嘅 trust 佢哋想去用信託嘅形式去營運嘅目標嚟嘅。咁但係而家咧，施紀賢就係講緊話想去收翻個 trust。咁點解要喺呢個 moment 嗰度話提出收翻個 trust 咧？最主要咧有即係啱啱佢哋有即係最直接嘅講啦，話係令到個資源調配好少少啦。咁咧就有啲咩資源調配好少少，就係譬如有好多嘅資源，例如係做 HR 培訓咁樣，咁可以集中啲培訓啦。咁你唔使呢間醫院有佢自己嘅體系，嗰間醫院有自己嘅體系，因為唔同嘅 trust 的確係有唔同嘅培訓嘅，咁亦都有唔同嘅文化，甚至係其實佢哋嘅資源都有啲文化，即係所以你會見到有啲醫院係新好多，有啲醫院係可能好舊嘅，都冇乜人管理嘅，即係所以即係佢哋會係有呢啲嘅分別咯。咁就 trust 如果有 standardize 嘅話咧，咁其實呢啲嘅情況就會減免啦。即係呢個係即係佢哋想去取消 trust 嘅一個原因啦。咁就可以令到政府有效地監督啦，同埋管理到資源嘅分配嘅。咁啱啱講咗啦，監督嗰方面咧就係其實如果你用 trust 嘅話咧，咁就由地區性佢哋自己嘅 trust 去到做嘅。咁即係代表住其實政府有啲嘅政策去同你哋 trust 嗰邊傾嘅時候，其實 trust 嗰邊係可以有一啲嘅原因理由去到拒絕政府嗰邊嘅配合添嘅，甚至係咁，所以其實 trust 嗰邊就會有呢啲嘅問題啦，即係佢哋係有自己獨立嘅一個資源分配啊，嗰啲資源點樣去散嘅權利嘅。其實最主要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咧近呢一年嚟咧 NHS 都面臨咗好多挑戰啦，即係我諗都作為香港人，你都經常都會有聽到嘅，就係話資金短缺啊、人手不足啊、排 A&E 排好長啊、服務延期啊等等咁樣啦。
啦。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個人嘅，我就覺得即係尚算可以啦。咁另外喺呢度照MRI 啊、CT 啊各方面咧，佢速度係當然非常之快啦，因為其實佢有每一區都有好多嘅醫院。咁講緊係一區啫喎，即係可能講緊曼城係有好多個區噶嘛，每一區都係1至2間嘅醫院去到服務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好多台嘅 MRI 啊，好多台嘅 CT 機去到分散啲人手嘅。咁資源嘅重新分配啦，呢個一定啦。咁所以就會有啲地區就資源會比較上少啲，有啲地區資源就會有比較上多啲喎。咁啊，所以就會形成咧，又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有啲地區佢會認為佢哋嘅資源係唔公平被削減嘅，咁但係有啲地區就會即係會覺得即係當然 OK 好多啦。咁所以呢個都係另一個問題啦。以上咧就講完一啲即係 operation 上執行上嘅影響啦。咁但係咧，我哋如果從政治少少嘅角度去到諗嘅話咧，咁啊點解要呢一刻將呢個 NHS 嘅基金會咧去到收回，增加中央對呢個地方嘅控制咧？咁啊，其實喺政治上面有啲咩用咧？咁啊，加強中央嘅控制咧，咁就可以咧幫到一啲嘅醫療政策可以喺全國嘅範圍度有效執行，因為即係都係嗰句啦，你集權中央啊嘛，即係你打你話晒事啦，咁啊地區嗰邊冇 say 嘅，咁所以基本上嚟講，當你執行咗嘅時候，咁咪你想點，咪就可以點咯。咁啊就可以執行到得好快啲啦，咁所以基本上呢個係增加呢個中央對地方事務嘅影響力啦，係啦，咁啊即係點解要增加中央對地方事務嘅影響力咧？呢個就一個好深遠嘅問題嚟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提高政府嘅執行力，咁即其實同第一點係冇乜分別嘅，都係基本上嚟講就係有中央調配有效啲同埋分配資源啦，其實都係佢想搞嘅嘢嚟嘅啫。咁啊啱啱就係講過話啦，好多嘅資源短缺啊，有 NHS 面臨好多需要啊，咁所以啊，基本上就回應啊大家嘅需要，去到做一個咁嘅大嘅改進嘅啫，係啦，咁啊即係改進咗，係咪真係會好咗咧？係啦，咁啊因為其實譬如從資源嗰邊調配嚟講嘅話，其實而家 NHS 都係有啲多有啲少噶啦，咁其實當你執行咗由你去進行資源調配嘅時候，即係你要 ensure 到你嗰套係好過人哋嗰套咯，如果唔係嘅話，其實都係啱啱講咗，都係會有啲地方少，有啲機會多。咁點解可以令到，即係你用啲咩準則去令到地方多啲，有啲地方令到少啲咧？係啊，其實呢個準則係由你定嘅喎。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係啦，邊個監察你定呢啲準則啦？邊個之後去到睇住你點樣定啊？咁你點樣定係有你自己嘅目標噶嘛？係啊。咁當然啦，即係啱啱政治啲去度諗啦，就講咗話啦。咁你搞咗醫改。咁啊，即係呢啲醫療改革啦，叫醫改啦，係啦。咁啊，選民就可能會搞得好嘅話，咁就會增加咗對你嘅信心啦。因為醫療係好明顯就 fundamental 嘅每一個國家，咁所以基本上嚟講，佢呢個嘅話，你搞得好嘅，咁啊可以為政府鋪路咯。不過講真啦，有危就有機，有危就有機啊嘛。係你有機會都係會有危機嘅 ，OK？ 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啱啱好講到重點啊，要搞得好。咁搞唔好咧就調翻轉嘅，係啦。咁啊，真係祝好運啦吓。咁啊，政治上嘅戰略考慮咧，咁啊基本上嚟講，啱啱講咗啦，可以重新調配醫療嘅資源啊嘛，係啦。咁若果我調配醫療資源好少少嗰個地區嘅話，自然就會選民嘅關注度會到提高少少啦，咁啊對你嘅支持都會提高咗少少嘅，咁呢個係一個比較上政治啲嘅考慮啦。咁更加之係有一個政治嘅考慮嘅話，就係基本上你所有嘢都可以調配嘅時候，咁係根據你自己嘅權限，哇，真係權力非常之大啊！你自己嘅權力去到調配資源嘅。你根據啲咩準則咧？係啦，去到調配資源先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重點，而嗰啲嘅重點係咪真係大家嘅重點咧？嗱，呢個就真係好質疑嘅，係啦。咁啊，大家要放長雙眼睇下啦，係啦。咁啊，佢有咩準則去到令到更多嘅資金去到抌落去某一個地區嗰度咧？係啦。咁選民會唔會係一個咧？我就唔知啦，係啦。咁啊，應該佢會有一啲嘅準則嘅。係啦，咁啊，大家要放長雙眼睇一睇呢啲嘅位置啦。咁啲資源要買嘢嘅時候，要訂嘢嘅時候，咁又要可能要去到諗啊，點樣揀咧？係你理論上喺內部應該有一啲嘅 formal procedure， 大家投標噶嘛，係啊，咁啊用啲咩準則去到揀咧？咁呢啲嘢又係要
即係到時知嘅，係啦。咁啊，當然啦，呢個醫改咧就係改嚟改去，以前梗係政府控制啦，後尾又轉咗做 NHS 啦，跟住而家 NHS 又變翻做政府控制啦，即係好明顯就係睇到唔同嘅黨派係佢哋嗰個理念係有唔同嘅，係啦。其實講到尾就係邊一個黨派嘅理念唔同咧，咁你話佢好定唔好咧？咁啊，其實兩邊都有個好同唔好嘅。咁改完之後係咪真係好咗咧？咁啊，又叻試下啦。咁啊，因為以前係唔好先改落嚟噶嘛，咁而家又咁樣改翻上去啦。咁啊睇下咯，係啊，睇下係咪真係好咯，係啊。基本上係睇你嘅理念係點嘅啫。你覺得咁樣係即係唔使咁多人手嘅，唔使重複人手，可以削減到人手嘅，可以啲資源啊啲 training material 又唔需要印多幾份或者有唔同嘅 training material， 大家中央 training 嚇咁啊幾好咯。咁啊呢啲係講嘅時候好咯。咁但係其實啲 NHS 佢本身個份量 Metro Trust 都有自己嗰套嘢去到做㗎啦。即係整合咗資源係咪真係減到人手？咁呢個可能係嘅，係啊，呢個可能係嘅。咁但係咪好咗就真係唔知啦。咁啊呢個我諗其實就唔使估下嘅，咪等佢做咗先咯。因為反正佢都係即係佢都係過到國會過到成嘅話，咁佢先可以執行到噶嘛。咁咪都冇乜辦法噶啦。咁你咪睇下佢點樣做咯，係做成點睇下咯。不過可以抱持住一個叻師嘅狀態去到睇下佢哋整成點啊。咁啊，最後啦，作為一個醫護人員嘅話，佢哋會覺得呢件事係好定唔好咧？咁我聽過一啲咧講話好嘅方面咧，就係話咁你譬如好似啲 training material 咁啊，咁啊唔使每間院都唔同啦，咁啊可以精簡下人手嘅，咁就基本上即係一個 HR 就可能已經對咗一大部分嘅醫院，咁就唔使每個機構有自己嘅 HR 啦。咁喺呢度已經削減咗一大半好多嘅人手啦。咁另外就係即係咁樣嘅時候可以 standardize 啲咯，啲嘢係即係好嘅，可能係啲嘢係 standardize 啲啦。咁但係唔好嘅就係其實會令到某啲嘅醫療資源，啱啱都講咗 HR 啦，係會削減咗。咁即係一個醫院有佢自己可能有4-5條友服侍你啲醫護人員嘅，咁啊突然之間就可能即係少咗啦 ，standardize 咗一個政府嘅 central 去到管理嘅時候，咁樣係少咗人服務喎。其實理論上係，咁但係佢哋資源即係嗰啲 material 又好似集中咗咁係好定係唔好咧？其實就即係講話都會覺得咁樣係好啲啦。咁但係其實你削減咗資源嘅時候，其實會令到啱啱就係一啲工作嘅條件啦、服務嘅質素啊，都係會影響士氣。即係呢邊佢哋又覺得呢度會有少少問題啦。咁另外就係資源嘅分配，亦都係佢哋最 concern㗎啦。咁即係我本身我間醫院係好多資源嘅，咁啊突然之間就變咗中央管理嘅話，咁係咪冇變嘅咧？係啦，定係呢度嘅資源會少咗？嗰度資源會多咗，咁即係我無啦啦少咗嘅，係我原本好多噶嘛。咁調翻轉我原本好少嘅，咁我期望會覺得好咗啦。咁啊，到時係咪睇下係咪真係好咗咯？係啦，可能會變咗多咗，或者可能係變得更少，甚至係可能係冇乜變化嘅。咁即係呢啲就真係要視乎於每個人嘅 case 情況而定啦。即係基本上佢哋嘅 worry 就係其實都係講緊一啲資源嘅問題啫，即係諗緊自己會唔會俾人兜啦，諗緊會唔會少咗人服務佢，會唔會比較上差啲啦？會唔會即係啲資源 standardize 咗？咁呢方面係咪好咗咯？咁例如好似最緊要有一啲嘢，譬如好似 car plan 咁樣咁綁住咗個醫療人員嘅，係根據每個 trust 去度綁嘅。即係咧，其實咧喺外國嘅地方、英國地方咧，車係對於日常生活係好緊要噶嘛。咁啊，有啲醫護人作為醫護人員咧買車咧，其實係佢哋有優惠去到買車嘅。咁呢啲個優惠咧，其實係一種嘅手法咧，去到綁住佢，令到佢可以留喺嗰間醫院耐少少嘅。咁啊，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手法嚟嘅。咁當你 standardize 咗嘅時候咧，呢啲 car plan 本身係由嗰個 trust， 即係你只可以喺嗰個 trust 入邊自由中意即係人嚟收你啦，要唔同嘅部門去到橫跨啦咁樣啦，即係你可以喺個 trust 度咁樣轉啦。咁但係當個 car plan 由呢個冇咗個 trust， 冇咗 trust 即係公營啦，即係大家咁即係變咗你可以全國轉喎。咁當然呢個係好啦，咁啊大家都但係少嘢綁咯，即係會令到我可以呢間院轉嗰間醫院啦，即係呢個就會係一個好咯。咁啊但係。即係有好有唔好啦，係啦，呢個會係其中一個佢哋覺得可能都會有變化嘅原因，因為即係你唔好睇小 car plan 呢樣嘢，其實好多嘅醫護人員都係有 car plan，因為佢哋 car plan 咧真係好抵嘅，
係啦，我當然知先會咁講啦，係好抵嘅，係啦，咁啊點樣抵法咧？咁啊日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請到啲醫護人員上嚟分享下有幾抵啦，咁就都唔好由我單方面講啦，咁係好抵嘅，或者你自己上去 YouTube 度睇下咯，可能有人講過下點樣抵嘅，係抵到好爛嘅，因為連保費都唔使自己交嘅，係佢哋包埋保費嘅，所以基本上嗰個係一個好大嘅員工福利嘅，咁呢個位咧由 NHS冇咗之後變成政府咧，絕對係會對佢哋係有覺得會好咗嘅。咁我可以走啦，我可以唔中意呢間 trust 咧，我就調去啦。咁啊，其實就個期唔係好長嘅啫，一份約大概3年到啦。佢哋呢啲 car plan， 咁啊3年又唔係話多又唔係話少啦。咁啊要轉咪等3年咯，係啦。咁樣但係而家你冇咗嘅，咁佢可以唔使啦，佢可以周圍轉都得啦。咁啊其實呢個 car plan 會唔會因為呢個即係呢個收翻 NHS 而改變咧？其實就唔會嘅，因為咧理論上唔會嘅，因為佢基本上都係政府噶嘛。咁啊政府喺政府個角度，你做呢間醫院又好，同做嗰間醫院又好，咁啊視乎你個人嘅意願嘅啫。咁啊或者可能係調配添啊，甚至係啊。咁啊所以嚟講嘅話，你嗰個 car plan 係仲需唔需要綁住嗰個 trust 咧？其實可能對佢哋嚟講都唔再重點，好明顯就唔再重點啦，因為已經冇咗個 NHS 嘅 trust 啊嘛，即係每個 trust 要為自己個 trust 去諗噶嘛。咁而家唔使啦，係由政府調配啦，咁你唔使諗啦，係啊，咁咪對佢哋嚟講可能係好噶呢方面。咁當然啦，都係嗰句啦，有好同唔好啦。好啊，咁啊大概今日呢條片咧，就主要講下呢個英國醫療改革唔同嘅角度去講佢哋嘅好處啦，同埋唔好處啦，同埋一啲嘅影響啦，甚至係從醫護人員去講下咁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就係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失陪，拜拜。